我係 Wonderful，多謝你嚟我嘅頻道，口味濃淡各有所好。今條影片係同大家分享，俾大家參考一下嘅啫。如果鍾意我嘅影片，就俾個 like 同埋免費訂閱我嘅頻道啦。今次我同另外4個屋企人呢係去食泰國餐㗎，有興趣嘅話就繼續收睇啦。呢間泰國餐廳係佢哋第3間分店嚟㗎，2026年4月先開始營業㗎。第一間喺多倫多開嘅餐廳喺2024至到2026年呢係攞到米芝蓮指南推介㗎。泊車指示，我哋5個人嚟之前已經訂咗5點半食晚飯㗎啦。電話、地址同埋營業時間，坐近窗邊啊，可以睇到街景同埋行人啊。大約6點呢，客人呢就開始到達啦。餐牌都有啲歷史痕跡喎，價錢都合理。上佢哋嘅官網呢就可以睇到圖片㗎啦，有圖片就唔使估下啦。賣相吸引啊！我哋要求中等辣度啊，應該辣度我哋可以接受到嘅。呢個炸青木瓜沙律係佢哋嘅招牌沙律嚟㗎，好受歡迎㗎。我哋都想試試啊！沙律呢係有花生㗎，對花生敏感呢就唔好落花生啦。肯定味道同埋口感都好豐富啊！青木瓜絲呢係用咗好薄嘅炸漿包住嚟炸㗎，好鬆脆啊！加咗甜酸微辣嘅特色醬汁呢，好味啊！我覺得呢係一個唔錯嘅餐前沙律啦，清新啦，好味啦，又醒胃喎。融合咗香啦、甜啦、酸啦、鹹啦，有層次嘅味道啊！下次嚟呢都會再點返呢一個炸青木瓜沙律啊！呢個烤豬頸肉呢，肥嘅部分呢多過瘦嘅部分喎，外皮呢烤到呢燶燶地啦，好似肥叉燒咁啊！都幾肥下喎。試試呢個醬汁先。肉質呢唔係話爽口嗰種㗎，係軟腍多汁啦，油脂都好香㗎。雖然咁多油脂，又唔覺得佢漏喎。味道 OK 啊！食多一件先。呢件冇咁肥啊，脂肪都幾平均。其實都唔需要點呢一個醬汁啊，因為啲肉已經夠味㗎啦。呢個烤豬頸肉呢，配白飯就超正啦。佢冇驚豔嘅感覺，鍾意食有油脂嘅香味呢，都可以一試嘅。豬肉粒炒粉絲啊，有紅蘿蔔絲啦、洋葱啦、蛋絲之類嘅，味道呢好濃郁㗎，係重口味嗰種㗎，但係佢唔鹹嘅，一碟正正常常嘅肉碎炒粉絲啊。個人覺得呢冇特別嘅泰國特色啊，不過份量都好充足。我食咗好多粉絲啊，濃味，好彩呢食完冇口渴。柏能咖喱啊，泰國紅咖喱牛肉啊，呢味咖喱呢濃郁啦、微辣喎，帶啲甜鹹風味嘅泰式咖喱啊。通常柏能咖喱呢嘅成分呢係有椰奶㗎，都好多牛肉喎。哇，熱辣辣㗎，牛肉都切到厚薄適中啊，有甜啦，又鹹啦，又辣咯。冬陰功湯係我嘅至愛嚟㗎，不過呢一個係冬陰功海鮮火鍋啊，賣相都好吸引啊，好正啊！見唔到有火嘅，有可能呢係個火嘅力度唔係好大啊，都仲有熱氣上升。有墨魚仔啦、蝦啦、青口啦、菇類啦同埋菜類㗎，材料呢都對得住個價錢。仲有番茄啦、月桂葉啦，同埋少量嘅辣椒啊，聞到魚露嘅香氣喎，好惹味啊！蝦都好大隻下，有大大隻嘅墨魚仔啊！湯係火鍋嘅靈魂啊，好足料啊，夠晒5個人食啊！試下辣唔辣先？哇，好濃啊！飲到魚露味，少少辣，都味，味道好有層次啊！蝦啦、墨魚仔啦同埋青口咧都彈牙㗎，冇怪味。
呢個冬蔭功海鮮火鍋唔錯㗎，濃郁啦、野味啦、辣度適中喎。呢個係蒜蓉雞啊，有隻太陽蛋添啊！其中一個屋企人呢，就點咗呢一款蒜蓉雞配蛋同埋飯啊，份量充足㗎喎。泰式蒜香黑胡椒雞呢，肉質呢唔算太乾嘅，有濃郁嘅蒜香啊。雞肉嘅外層呢，有鹹香甜嘅味道㗎。呢個好野味，好味啊！我好中意呢一種紅咖喱嘅味道啊！呢個泰式凍檸檬茶呢，唔係太甜嘅喎，味道呢係酸甜清爽嘅，有適中嘅茶味，佢冇茶嘅苦澀味嘅。個人覺得呢，近似呢甜甜酸酸嘅話梅味嘅喎，清新解渴喎。我另外一個屋企人呢，就點咗一個泰式凍奶茶，味道呢 OK 㗎，唔太甜。好似中式乾炒牛河啲 friend 咁啊！呢個係泰式牛肉醬油炒闊條河粉啊！材料呢有牛肉啦、芥蘭啦、蛋絲啦同埋黑椒粉㗎，有青檸啦同埋額外奉上呢辣椒粉㗎，好香喎，又唔乾，好熱㗎，好有鑊氣啊！服務員好貼心啊，有提供公筷俾我哋㗎，好醒目喎。我今晚食咗好多澱粉質啊，因為好野味啊，忍唔住就食多咗啦。味道呢係偏濃嘅，濃郁嘅醬油味啦，鹹香甜啦，有鑊氣，唔覺得油膩嘅。如果你中意清淡嘅菜式呢，呢款泰式醬油炒牛肉闊條河粉呢，未必適合你喎。牛肉呢都軟嫩嘅，佢唔韌㗎，生抽老抽嘅味呢較為突出，河粉呢就唔係過綿嗰種嘅，正常啦。全部食物都俾我哋食晒啦。我哋呢覺得呢價錢呢就唔離地，都幾合理喎，份量同埋味道都 OK 㗎。有機會會試試另一間原店，連續3年攞米芝蓮推介㗎。嗰間原店獲得米芝蓮推介，會唔會更加好食一啲呢？我好好奇啊，想知道同呢一間第3分店有咩分別啊？5個人呢就點咗7款食物、4個飲品，未包服務費呢就係加幣193.05仙。總結呢一次用餐體驗呢，味道呢係有層次嘅，濃郁啦，佢冇霸道嘅味道。我哋覺得呢價錢合理，會再嚟㗎。都想去另一間原店呢，有連續3年米芝蓮推介嘅店鋪㗎。我哋坐嘅位呢係對住消防局嘅，食飯嘅時候呢，消防車呢都出動過2次㗎啦。